歡迎嚟到交涉現場 Plastic Photo.HK， 今日隔離有 Vivian 同埋蔡司鏡頭。嗱，咪先，我依家企到好直啊，高過少少嘅咋。Vivian 係一個好高嘅 model，還好啊。仲有咩職業㗎？佢我本身做埋私補老師嘅補習老師。私補老師，哇！係啊，哇！你好多遐想喎呢個字眼。私人保鏢老師，唔係私人補習老師。係啦。係突然間令我諗多咗好多嘢添。咁高年，咁今日佢呢支係咩鏡嚟㗎？呢支係最新嘅蔡司 80mm 1.4 Optics， 呢個係直接套到落去 Sony E-mount 嘅鏡頭。Optus 啊，黃色字啊。係啦，認住呢個黃色啊，比較貴少少啦。咩少少啊？上一代係3000蚊美金嘅，係呢一代好似係唔使3000蚊美金嘅。嚇平咗啊？平咗，因為佢成件事細咗嘛，玻璃細咗咁樣，原材料細咗，可能平民化一啲啦，平民化一啲，唔係平民，唔係太平民嘅，但係有。但係我睇翻功課咧，佢話用咗好多方法將佢縮短佢嘅距離咧，嚟令嗰支鏡叫做細支少少。因為我哋一直以嚟咧對呢一支 Optus 嘅鏡頭嘅認知咧，都係市場上邊嘅 quality 嘅最高最頂咯，我唔想講天花板嘅字啊，呢排我戒呢啲字。係比較頂級少少嘅攝影用鏡頭啦，咁但係佢用咗一啲即係電影嘅製作啦，咁但係上一支都仲係單反鏡嘅，咁啊 Andy 就話曬嗰啲咩啊法蘭克黑洞啊嘛，咁啊希望呢支又會另一種好啲嘅表現，同埋最緊要係輕咗好多啦。咁電影鏡就梗係影下啲周遭嘅光學同埋啲氣氛啦，同埋啲周圍嘅範圍啊。總之要太陽射入去鏡頭嗰個感覺，咁再加Vivian 嘅呢個補習老師嘅態度，係啦。咁點樣？我哋係咪即係補習老師係咪要低炒嘅？即係嗰啲做功課嗰啲啊？我唔會咁對佢哋嘅，我唔會咁對佢哋嘅。係低炒，哇！低炒死梗啊！真係。但係你做黑絲喎，呢個補習老師。係啊喎。我 model job，今日係 model job。一講補習老師，我即刻有好多嘢諗出嚟嘅。我同普通嗰啲比較主流有少少分別嘅。通常我接觸嗰啲補習老師咧，前面都係3個英文字母，後邊4個。咪先係補習咩？補習電吉他嗰啲啊？唔係啊，我中小學補全科嗰啲嚟㗎。哦，即係中英數咁樣嗰啲喎。係啦，好犀利啊！好勁啊！日文都 OK 嘅。係啊，如果有小朋友想揾補習老師，可以揾佢啊。Hong Kong Genius， 香港人，純正香港人。我係1997年之前嘅香港人。我係2000年後嘅香港人。喂 Vivian， 係。平時你用緊咩嚟影相嘅咧？我平時用緊手機嚟影相咯。咁突然間咁大支擺喺你手上，覺唔覺好大負擔啊？係有啲重嘅，但係我諗相信對比起你哋其他鏡頭或者普通拍攝嗰啲器材嚟講，算輕㗎啦呢個。係啦，唔知咧，試下先。哇！呢一支同原本嗰支嘅 size 爭幾多？嗰年其實細咗少少啦，咁因為佢唔係單反鏡啊嘛，無反用嘅鏡啊嘛，咁其實咧應該係全新設計嘅，因為冇窿窿嘛，即係冇個發人佢啦，咁所以呢支鏡整體上係細咗好多嘅。啲膠片好好摸啊，個防水膠片係 size 藍啊，size 藍，仲要係咧呢隻係長嘅，柔軟嘅。咁跟住啦，呢個咦有 click 嘅喎，咁又話呢支鏡拍片嘅 declick 點算啊？咁 declick 咧喺呢個掹裏邊咧，呢個螺絲批位，有一點黑色點嘅，好細粒嘅。即係而家點對點咧就係 click，咁啊扭去180度，另外一邊咧就係 declick。係啦，咁有啲成本啦製作上面，但係咧照注意嘅影相嘅時候咧係 keep 住收光圈嘅，係即係唔會同步收光圈啊，影相嗰刻啊咁咯。哦，即係如果校咗有 click 嘅話，係會唔識得自己收光圈，因為有冇 kick 嗰啲都係 keep 住收光圈嘅，幾時都係 keep 住啦。你如果冇 kick 嗰陣時咧，就拍 video 會轉嗰陣時會順少少啦。咁所以話即係呢一支鏡嗰個電咧，就純粹俾個相機知道係乜嘢光圈，同埋對緊焦比嘅 signal，佢會自動會放大啦，同埋俾嗰啲距離佢咯。係啦，明哦，即係距離呢度都有嘅。係啦，都有嘅，係幾百米佢都可以標示到嘅。話都俾你聽，標示得到嘅。係啦，呢個作為一個 reference 啦。係啦，其實望落去都真係幾好睇嘅 APO Sona 鏡啊。係啊，呢個日本製造 T 星星。喂 Colin， 企翻高啲先。咩事啊？真係呢個影相先至嚟霧霾，係咪？係咪尺口大晒先？專登約㗎啲霧霾，因為咧今日我哋要嘗試用呢個蔡司鏡頭啦。透過蔡司鏡頭嘅高分辨率咧、高解像度咧，令到咧佢嘅美貌咧透過啲迷霧裏邊咧滲入去呢個部相機嘅。係啊，好辛苦先至上嚟呢度㗎。你睇下下邊，係好逼人啊！下邊真係好多人。人山人海。係啊係啊。
邊間鋪頭都多人啊？麥當勞超級多人。係啊，好啦，行啦，影啦 ，Go！咁啊，影完海港城之類啦，喂，真係呢個位不得了啊！真係，無論你又大過我啦，阿立又大過我啦，真係好鬼好影㗎喎。係啊，總之你曬得滯就落下邊影，哇！有無限嘅遠距離，冇乜人嘅，即係有啲人食煙啦，行出行入啦，見你部相機會收翻埋，匿翻埋啦啲人。咁啊，光線又側邊嚟，哇，舒服！即係總之中午咧，頭頂光日落嚟，跟住日落咧就上翻去上邊，哇，爽到不得了！又做翻啲 fair 啦，咁啊嗱呢一支即係新嘅 Otus 啦，85.1.4啦咁樣，咁啊即係對於嗰個 sharpness 咧就一定無可置疑㗎啦。我見到 Colin 由頭到尾呢條友係冇收過光圈嚟到狂影㗎喎。我想知道佢全開光圈，佢個空氣切割啊，或者嗰個即係由濕去到唔濕個感覺有幾偏差？嗱，咁啊見到你都推到臨近最近對焦距離㗎啦，呢一張相都大頭嚟㗎啦，85咁樣。咁啊當然係 man-fold 啦。咁啊嗰個 focus 咧，即係老實講啊，無論 Colin 攞上手同我攞上手咧，都有少少難，因為係景深都幾薄下。即係我諗大概都係得1 cm 多少少，因為你見到前邊呢啲鼻啊，個嘴唇都已經係淺到咁樣㗎啦，一過少少已經 out fold 㗎啦。咁但係咧，即係嗱，大家都仲記得有句説法叫空氣切割機啦，係咪？即係啲舊有嘅，例如 G Master One 啦，或者係啲初代嘅 Sigma 啦，又或者係 Z Mount 啱啱開始嘅年代咧，就好興成日都用呢個説法嘅。咁但係近呢2年，大家都已經聽過，即係已經少聽呢一個 terms， 就係其實啲廠方都清楚知道咧，啲像素高而屈光，如果係唔自然嘅話，就令到突然間好似一行熒光筆咁樣 sharp 咗其他 bird 咧，呢啲係好數碼嘅。尤其是影人嘅攝影師係好唔中意嘅。咁而呢一支蔡司鏡咧，就終於追翻大家對空氣切割機呢一個説法嘅。對於我嚟講係一個負面嘅字嚟㗎，空氣切割機並唔係一個好字嚟㗎，因為你影人，如果你由 sharp 到唔 sharp 嗰個漸變係好似一支熒光筆咁樣解開咗咧，好似我係喺 Photoshop 落個 mask 落去，一邊係 sharp 一邊係唔 sharp，有個好明顯嘅分界線，呢啲係唔合理嘅。咁所以咧，呢一支鏡咧就終於貼合翻即係2025、2026年呢個時勢就又 sharp 啦，又自然啦，又有蔡司嘅鏡味啦咁樣。咁咧，其實蔡司幾年前咧已經察覺呢個問題㗎啦，即係電影嘅即係生產線上面咧，都特登出嘅另一個系列出嚟，因為你知電影係好介意成個 mood 㗎嘛，咁佢出咗另一個系列出嚟咧，令到成件事咧就自然翻好多。咁可能嗰個技術咧擺喺今時今日呢個 ML 系列裏邊出現咧，令到成件事自然多好多咯。我覺得個血統有少少似呢樣嘢。係啊，即係 Colin 講得，即係其實玩得。又要蔡司又要手動鏡頭呢件事，你一定係玩啲 out info 嘅效果。即係如果你要直接一影就 sharp 晒啊，自動信晒部相機嘅對焦距離眼對焦都要對左定右揀好晒嘅時候，咁不如買支 Sigma 啊，係咪？咁如果你要咁堅持要用翻蔡司嘅話咧，其實就好似 Colin 咁樣玩下啲 fog 鏡啊，玩下啲 out full out 少少嘅啲效果嘅感覺啊，尤其是係食下啲光控嘅 flare 逆光嘅效果，呢啲咪就係蔡司，尤其是頭先 Colin 所講喺電影鏡系列嘅時候。無論同一支 spec 嘅鏡都要出2個版本嘅，一個係自然 fog，一個係數碼 fog，即係要咁樣玩法嘅，先至係一支專玩鏡頭嘅味道、鏡頭語言嘅一個品牌，就唔係好似普通其他牌子咁樣係單純鬥 spec、鬥清晰度、鬥冇圓光，其實唔係咁樣嘅效果，因為有時 cut 晒啲內反射咧，你反而係。我哋要揾好多方法嘅外加，先至會做到呢啲圓光效果咯。咁啊，尤其是譬如話，即係當啲女仔後生啲包面啊，咁尤其是即係呢支85.1.4，即係就算 model 咁高大都好咧，影大頭塊面都見到係包面圓啲嘅話咧，咁我哋作為攝影師就唯有用一啲圓光嘅效果嚟到做 fog 啲啊，做 flare 啲啊，嚟掩蓋即係大家覺得唔夠靚嘅地方，係我嚟
包底咁呢啲位置。如果你 sharp 晒嘅話，咁啊唯有後期執咯。如果現場嘅話，你就可以利用啲鏡頭嘅特性啊、啲 fog 嘅效果啊嚟做到有個氣氛，咁大家就唔會好在意。個女仔塊面個顎骨好勁啊，又或者係本身後生嘅骨膠原滿滿嘅，咁啊令到塊面圓啲啊。咁呢啲就變相可以多啲方法嚟玩呢啲效果啊嘛。講得好唔好啊 Colin？ 啱嘅。其實咧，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咧。用前景深咧，去 outflow 咗塊面啲皮膚 skin tone 你見頭先你都係啦，你熱濕嘅地方係比較少噶嘛，但係輪廓都出現到嘅，即係譬如靠 lighting 啦，令到輪廓出現翻啲啦。嗱，你見皮膚唔濕㗎，因為好多地方 outflow 咗啊嘛，其實係 OK 嘅，我覺得呢個效果，即係呢個係我最近咧傳開，因為現代啲鏡啦，成日都可以傳開啦。咁傳開，你發現咦，其實有 quality 之餘咧，啲皮膚都 outflow 到喎。哇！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影女子嚟講咧，一個好方便嘅做 skin tone 嘅一個方法啦。係啊，所以即係頭胎段咧，其實我哋一直都話呢個 model， 我哋都會話，哇！我同阿 Colin 已經講啦，喂影 full length，長腿，係啊，長腿型。大家都會見到，即係全體比例呢個 model 係即係高分好多。咁但係我哋試鏡就冇辦法唔犧牲 model 噶嘛。咁當一個即係又後生又都幾西洋血統嘅女仔，咁即係話嗰個份量比起東方女性就應該會比較豐滿啲啦。咁就會見到死啦！喂，Colin，人哋啱啱瞓醒水腫，塊面點算啊？咁樣未飲咖啡啊，兌杯咖啡先啊。係啦，要幫佢去下水先啊，咁樣。同埋即係好似Colin咁樣就要就角度咯，即係斜翻邊啦，跟住。或者可能用個光嚟將佢爆咗個塊面某個地方，而令到個輪廓線就模糊啲，咁啊塊面啊用啲頭髮嚟遮下，咁樣就會有翻一個面容嘅效果咯。致敬心呢個肯定犧牲咗佢噶啦，所以都唔好睇嗰張啦。咁但係你去到譬如好似呢張咁樣啦，喂隻眼對焦 sharp 嘅，跟住成個 con 裏邊嗰個漸變睇到晒，跟住你頭髮都見到話 info outflow 嗰個漸變幾個位置係去到邊度嘅話。即係呢啲就係點樣利用人像鏡，又利用到鏡頭 outflow 嗰個效果，淨係 sharp 隻眼就 OK 啦。其他嘅就用 outflow 嘅情況去 blur 咗個膚色嘅話，咁你咪可以好直接直出咯件事。喂，其實咧呢個新即係叫我覺得叫新鏡頭啦，即係因為成個對焦行程個摩擦程度咧係啱啱好，再加上啦我又換咗部 A1 啦，咁。我熄咗個，有時咧我就半 hold 啦，熄咗個放大對焦啦，就發現咧佢可以令到個畫面撞網得嚟，又見到個 sharp 嘅眼睛咧，即係成個畫面睇晒啦。咁其實新嘅體驗係幾好嘅，用即係 A1 啦，再加呢啲 man full 鏡啦，完全唔需要放大對焦就可以中到隻眼啦。其實係好方便嘅，即係今次嘅體會係配合到A1 嘅機啦，再加埋新嘅鏡頭嘅即係對焦嘅摩擦。係舒服得好緊要嘅呢個，係啊，所以呢個係 Colin 教我啊，即係如果你個機身個 View Finder 係夠 high res 嘅話咧，你係可以唔需要放大對焦。你 Man Full 扭嘅時候，你見到嗰個位撞網，即係嗰個位夠 sharp 咧，其實就影得㗎啦。哇！呢個真係學到嘢啊 Colin 呢個真係。咁啊，呢支鏡咁啊，對於你嚟講咩評價 Colin？ 99分。如果係加埋內置 AF 就最好啦。發夢啦咁樣，希望啦。其實我都想即係之前 Bathurst 年代，其實即係喺都話唔覺咗10年啦。即係蔡司 Bathurst，即係都即係 G Master 未崛起嘅時候，甚至乎而家 G Master 2咁樣叫做橫掃。其實對於一班蔡司嘅發燒友裏邊嚟講咧，其實即係蔡司唔係淨係一個藍標咁簡單嘅，係一種味道，一種鏡頭 sharpness 嘅一種效果，而鏡頭 blur 嘅亦都係一種效果，而我哋係追隨。咁所以即係希望蔡司就唔需要借呢個 Vivo 嚟到繼續活在佢嘅靈魂咯。希望佢自己都可以再下一城出一啲自用對焦嘅又 sharp 嘅 Optus 鏡咧，咁就天都光晒啦。絲襪呢個咩質地嚟？你個絲襪都爛咗啊嘛，補翻佢啦。吸翻落。係啊，其實係咪真係嘅咧？唔知啊，總之影出嚟咧就
好效果啦。嗱，首先咧就係一張冇絲襪嘅相啦，係咁好高 quality 嘅，好濕啦，個 mood 好似爭啲啲。但係如果加咗絲襪落去咧，個 mood 又好好喎。跟住，但係個畫面又有質素。喂，其實咧呢啲靚 quality 嘅鏡頭加呢啲絲襪，真係唔係太影響質素。其實咧加啲 mood 俾佢啫。亦都係關於嗰個鏡頭嗰個直徑事嘅。嗱，譬如好似我 iPhone 嗰個鏡頭咁細咧，呢一個絲襪如果擺得太近嘅話咧，嗰個圓光嗰個絲咧，因為我個鏡頭口徑好細，所以咧你見到係好強勁㗎。但係如果喺頭先 Colin 咧咁大口徑鏡頭咧，就變得好細咯。睇下拉翻後啲咪仲勁啲咧，近啲就再厲害啲啦。